今日我帶大家咧去深圳一日遊，咁我哋深圳過咗關之後咧，就行過去，喺呢度咧就差唔多係國貿啊，國貿大廈都好耐嘅呢座大廈。咁啊，去咗飲茶先，我哋去一個佳寧拿嗰度附近，佳寧拿嗰度就飲呢個飯樓，喺個飯樓嗰度飲茶。呢個飯樓咧啲嘢都好好食嘅，啲 OK 嘅，我去過就喺佳寧拿嗰度嘅。咁個招呼咧都 OK，咁買咗幾個點心。啲點心咧即叫即蒸嘅喎，師傅即刻做嘅喎，呢啲點心全部蒸呢度叫呢度蒸咗出嚟嘅。咁我嗌咗個粥啦，及第粥。咁另外就嗌呢個小籠包。呢啲小籠包咧可以用一筷子夾咧，可以啲汁唔漏嘅，可以彈下嘅可以。涼拌蒜片，或者排骨。咁啊食完咧，咁啊行過去呢個東門啦，東門嗰度睇下嘢啦。咁我哋去咧就去東門呢度咧就啱啱咧就整緊路啊，咁變咗咧就有啲路咧有一橛橛。咁你又見到有啲榴蓮燒餅啊，呢度榴蓮嘢。咁市集啦，東門市集啊呢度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去咧就係平日嚟嘅，所以唔係假日，所以啲人流唔多嘅。咁啊，沿途見到啲商店，咁啊街邊咧都有啲小食，咁啊見到有個紀念鐘啦，我哋咧影下相啊，坐喺度休下息啦，咁啊啲人流唔算多嘅今日。同埋佢整路啊，最主要係咁有啲商場啊，見到有啲咁啊，街邊有啲小食。啲街都幾闊落嘅啲街，咁呢個地鐵站口啦，佢啲地鐵站咧唔係香港咁嘅，都有個標誌嘅。地鐵站落去之後咧，有個商場嘅，即係地下商場嚟嘅，咁好多衫賣嘅呢度。呢個地下商場都幾大下嘅，呢個都。咁啲衫咧通常都係幾廿蚊件嘅啫，有啲50蚊兩件，有啲50幾蚊兩件咁滯嘅，通常都係幾廿蚊件嘅。佢標晒價、標晒牌就出嚟㗎啦。呢55蚊兩件，29蚊一件，都唔使講價，唔使講價咁滯啦。一
般都係幾廿蚊嘅啫，嗰啲牌咧，而家39蚊啊、69蚊啊，全部都幾廿蚊嘅啫。全部69蚊。呢度我係東門老街站啊，嗰個地鐵站嘅老街站。咁我哋一路行一路過去啦。因為佢經過個地下商場先去到地鐵嘅。咁我哋順便就行下街啊，買下嘢啦咁樣。咁啊，沿途咧都仲有啲小食可以睇嘅，有啲小食啦，而家啲。喺商場裏邊有啲小食賣嘅都。好啦，到咗老街地鐵站啦，而家呢個。咁我哋要搭地鐵去蓮塘口岸，咁啊要轉車嘅。呢度蓮塘啦，出口啦，而家到咗蓮塘啦，我哋。呢個地鐵站出口一行過去係㗎啦，如果你識就行過去商場，一行過去商場㗎啦。咁蓮塘口岸咧，佢嗰個係商場嚟嘅。呢個商業城嚟嘅，其實都係商場。咁裏邊咧就好多小食啦，麵包啊、西餅啊，佢有啲粉麵啊咁樣，賣雞啊、賣剩都有㗎。呢啲賣啲手信啊，呢啲又賣啲小食啦。你可以坐喺度食又有。買外賣又有，但係呢度真係冇茶居嘅喎，即係冇酒樓嘅喎。你想坐低飲茶咧都幾難，冚唪唥都係啲小食啊、粉麵啊、牛腩麵啊嗰啲有。水餃麵啊嗰啲係有嘅。嗱，賣雞啊最多，全部都好多賣雞啊、賣燒肉啊嗰啲嘅。我哋揾到一間咧好出名，我哋覺得啲雞幾好食嘅，叫全德德賣雞嘅呢個。之前咧我哋有人買過啲雞咧，話好好食嘅。咁啊試下買，我哋買咗一隻雞。呢個果園雞啊，120蚊一隻，好大隻㗎喎。佢斬開兩盒，一半隻一盒嘅咯喎，我兩盒嘅咯喎，即係60蚊一盒雞嘅喎。啲雞好大隻嘅，咁OK 嘅，我翻去食過都 OK 嘅。咁如果你整熱佢咧，就話整熱啲水，跟住咧擠入雞內焗，就焗一焗佢，唔好蒸，焗一焗佢焗熱佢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咧係嗰啲糯米雞啊，糯米雞唔知雞翼嘅雞髀啦呢啲。跟住呢度咧啲蛋糕試食嘅，試食有得試食嘅蛋糕啦。跟住呢啲咧就食嗰啲粉粉麵麵啊嗰啲啊。咁你坐喺度都有得食嘅，不過就係都係一般咯，即係咁我哋就揀咗間咧，就可以食嗰啲類似麻辣啊嗰啲嘢嘅。咁有一人一鍋嘅，好似打邊爐咁樣。咁嗌咗啲餃子，一人一爐，20幾蚊啫喎呢度20幾蚊嘅咋人民幣。咁一人一爐啊呢度。
都有啲菜啊，有啲肉啊咁咯。一人一爐啊，好似打邊爐咁嘅。跟住攞餃子淥下佢啊得噶啦，有菜有肉，連埋糖水都係3個人食都100幾蚊，OK 嘅呢度。